呢位資深嘅講道人咧，即係佢認為上帝係可以看見嘅。佢嘅第三個理由咧，就話即係從呢個唔信而後來信神嘅人嘅身上，佢哋嘅變化嘅奇妙咧，佢係見到上帝咁。咁啊，當然啦信教壞人變好人咧，就大有人在啦。不過係咪凡係信咗教嘅都係好人咧？嗱，咁你又睇下今日咧呢個係信天主嘅以色列人啦，信東正教信耶穌嘅呢個俄羅斯人啦，咁亦都係信耶穌嘅美國人啦，嗱，佢哋今日對於嗰個弱小嗰種嘅打壓都係絕不手軟嘅。咁佢哋係咪都係好人咧？咁至於你話信教帶來咗一啲好嘅改變咧，咁又唔單止呢個基督教喎。我見到好多佛教嘅朋友咧，佢哋信咗教之後咧，佢哋個內心都係好平和嘅，佢哋好慈悲嘅，佢哋好樂善好施嘅，咁佢哋都有好嘅變化咁所以咧呢個講道人咧，就單憑上面講嘅呢三點咧，認為咧上帝係可以睇到嘅。咁真係傳道就尚未成功，同志就仍需努力啦。